俊雲先生一齊同我哋講呢張相片啊！唔好講，官方先喺邊度？有請我哋工作人員收埋啲酒杯先。望住前方嘅鏡頭，好唔好？得唔得？好嘅，唔該曬大家。咁阿 Brad 先去到台下休息陣，好唔好？咁各位來賓亦都回到台下稍作休息，一陣間見。我數3、2、1，大家一齊嗌好唔好啊？3、2、1。再大聲啲出嚟㗎啦，出嚟啦！歡迎阿 Red，Hello， 今日嚟到澳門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啦，可以放唞下又放下假，又係咯，好耐冇嚟澳門啦，所以好耐冇見。嗱，呢邊有廣州嘅朋友啦，廣州朋友、澳門嘅朋友以及香港嘅朋友嘅。係咯，見到有 USA。仲有美國嘅朋友大家好啊！澳洲 Australia， Hi。咁我知道你今日都好難得嚟到呢邊啦，咁跟住落嚟咧就交個台俾你，同大家唱首歌俾大家聽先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冇問題。唱邊隻先？唔知啊。我唔知啊，我睇心情啊。聽佢音樂 intro 就入歌咁樣。係嘛？咁現場朋友要跟住一齊唱喎。好，跟住嚟將台交俾你。thank you。好啊，你啊，你好，你有得坐低。這夜孤單很赤裸。夢裏可記得都有歌，或許識這感受是如何。如果前路風中不會錯，如夢初醒不再躲。面對這最壞的好的結果，音樂可唔可以大聲啲啲啊？來不及在冬天過拆開春天的炮火，來不及到奶轉過夏天彼此相見隨咗，分差太多，轉身可以跨過，別夠浪費力氣與苦惱去拔河。需個節目，來住了這最後日子談過，這日必須一方將困局衝破，來復見前途情願離咗，從頭找多次。來。
錯，關起耳朵，轉身可以跨過，別又讓你任性再一次去犯錯。再欣賞我理想追趕心裏有火，還不及再解釋過時間沒有變開我，傷痛熱話猶如沒有執埋過，其實我還是我，還是我。點解我要掹佢上嚟咧？呢位細路仔而家係陪我拍緊劇嘅。同大家介紹下你叫咩名？馬里奧。咁佢就做李嘉欣個仔仔啦。咁我同佢就有一個好深厚嘅感情嘅。我同佢有好多單獨嘅戲啦。因為佢嘅角色，佢細細個冇爸爸，我又細細個冇爸爸，所以我哋兩個就好有 connection 係咪啊？係。咁佢澳門人嚟嘅，所以專登就今日過嚟同大家打下招呼，希望大家會支持《與蝶同遊》呢套劇。有冇嘢同大家講？你唔係緊張啊嘛？我啲片場你又扎扎跳。你同媽咪喺邊度啊？爹哋喺度。唱第二首歌。好啦，好耐冇見，好耐冇見。好啦，我哋點音樂？唔該你。覺得花貓有屋好
仍然在追究，半夜雙手仍然不知走，還可以向後，都想得意落有放手，不回我追求，隨要開口就已香口。隨時地可然後多想起有心機用錯，然後你晝夜依然盼望，終須未可有。咁你今日咁難得嚟到澳門咧，我哋都係時候要同啲 fans 朋友們玩遊戲㗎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嗱，而家咧俾我等你嚟揀好唔好啊？我哋揀3位朋友。好。我哋從呢邊先。嗱，歡呼聲啊！邊上台玩遊戲嘅？邊想上台 ？OK， 嚟啊！我嗌你生日啦！好，咁我哋中間揀位。小朋友。佢生日啊！生日啊！生日啊！唔夠大歲，雖然細，有啲仲細。小朋友，你叫咩名啊？你喺邊度嚟㗎？順德。哇，喺順德過嚟啊！咦，仲有一位小朋友喎。咦，咁就2位小朋友同1位大朋友，我哋稍微往呢邊企啲好唔好？你呢？你叫咩名啊？李文天。李文天。喺邊度啊？邊度嚟？澳門。咁呢位大朋友咧？你喺邊度嚟啊？咁我哋今日咧，我哋就揾咗3位粉絲朋友嚟玩遊戲，而家先賣個小關子先嚇。咁由於有2位係小朋友啦，就同我原計劃嘅遊戲咧有少少出入啦。係啊。再揀多2個啊？係啊，咁就你哋識唔識睇字啊？識睇字係咪？真係識，唔好呃我喎。嗱，咁你哋而家一人攞住個利是封先。咁啊 Frank 哥哥唔睇得㗎利是封，咁3位拆咗利是封先，睇下入邊寫咗啲咩字。阿 Frank 哥哥冇得偷睇㗎。咁呢位大朋友，你應該見到入邊寫一啲字㗎啦，嗬。咁2位小朋友咧，可能未咁快理解得到呢個遊戲啦，咁所以就你玩先嘅。我偷偷地話俾你聽點玩啊！阿 Frank 可唔可以企過嚟呢邊咧？可以。嗱，咁呢，Hello， 係呢位小朋友咧，就會利用喺利是封入邊見到嘅提示咧，哼一段歌出嚟嘅，咁就有 friend 嚟估㗎，咁你先哼啦。佢好緊張啊，點算啊？佢好緊張喎，你俾啲勇氣佢好唔好？鼓勵下先，鼓勵下好唔好啊？加油！仲要睇埋貓紙啊！即係大家陪佢一齊啱啦。好，嗱，因為咁樣啦，嗱，我而家咧就幫你揾個幫拖，但唔使上台㗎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你幫我睇住個利是封先，咁我落去揾個幫手先嚇。我相信你一定知道呢個係咩嚟嘅，係咪？嗱，咁而家就要動用大家嘅能力。幫佢贏獎品好唔好啊？大家可唔可以唱出嚟啊？副歌部分嚇，3、2、1。你哋唱出嚟好唔好啊？但係其實你哋已經講咗出嚟。嗱，現場嘅朋友咧就已經幫到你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問一問阿 Frank 呢隻係咩歌嚟？等你嚟問啦。無名氏。好叻啊！
嗱，一係咁樣啦，讀到出嚟都當只贏啦。要咧你讀啱咗呢個字俾阿 Fred 哥哥聽嘅話咧，阿 Fred 哥哥就送禮物俾你，好唔好啊？創傷慧晶，標準答案係創傷後遺症，恭喜你啊！呢位順德嘅小朋友，你知唔知呢幾個咩字嚟㗎？校船啦，好犀利嘅，所以咧呢3位朋友咧將會有機會，唔係有機會，直情可以得到我哋嘅精美禮物一份嘅喎，唔該晒你哋，你可以去台下揾工作人員攞㗎啦，唔該晒。咁而家咧，哇各位小朋友對得住我，跟住嚟呢個時候咧，阿 Ben 就要準備我哋嘅簽售㗎啦喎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咁你稍微去休息下啦，好唔好？ OK，係啊，我哋一陣間會 set 好個台等你翻嚟啦。咁各位 fans 朋友，一陣間阿 Fred 就會出去同大家簽名㗎。咁呢個時候。